OK，書接上回。啱啱我哋喺度諗，啱啱就停咗錄影啦，跟住我喺度諗緊，我哋係咪真係要抽深海啊？今日得60幾抽，然後結果抽咗好似，跟住喺度抽常主持啊？咦？你點話啊？咁快嘅，好似係5抽內出咯，上一個咁5抽內出超過分，然後呢個基尼奇啱啱係保底嘛，我而家要抽深海，雖然得64抽，但係我唔理啦，出唔到就乾癟，我要抽我就要。我而家係一個叛逆嘅小孩，當然出到最好啦，我都唔想特登去講咁多啦。Let's go, continue。而家俾我個驚喜，啱啱出現嗰個上座，我覺得今日運氣幾好，我哋要繼續抽。雖然但係食保底嘅命啊，睇你可唔可以將上注嗰幾個金俾我啊？上注再切上一個金，好似都好近㗎啦，係。跟住問號，跟住之後，其實跟住限時日食保底有個新武器，我冇錢啊 ，OK？ 限時就日食保底 ，Oh my gosh，Jesus， please no，why？ 仲有10抽 ，last 10，冇啦，我要幫佢乾石頭。唔係，你今日其實你唔可以話唔好吧？呢個運氣，你都話好唔好咩？冇歪白頭。收工啦！啊！玩完我 block 咗乜嘅？收工啦！得啦 ，No one cares 而家發生咩事已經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就咁多啦。我要幫佢宣揚呢個，幫佢 IG 宣揚嚟㗎。再見大家。